嗱，一講到江門，大家就會諗到陳皮之鄉、僑鄉之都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大家又知唔知啊？歡迎嚟到江門溫泉之都碧海銀湖。今日咧帶大家入去感受一下我哋嘅溫泉小鎮。呢度靚唔靚？10萬畝嘅濕地公園，我哋屋企門口就有我哋嘅遊艇，超級靚啊！我哋嚟到項目啦，依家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嘅沙灘。江門列入全國12個潛力文旅城。嚟到我哋項目呢個位置啦，首先睇翻我哋嘅交通啦。廣東中山、珠海，廣北佛山、廣州，1小時生活圈，交通非常之便利啊！鏡頭轉翻過嚟我哋項目，項目佔地面積3500畝，哇！你睇下大盤啊，分6期開發，加吃喝玩樂咧應有盡有，80萬方嘅異國風情園林原生態啊，仲有8大主題公園，你想玩咩都有，吃喝玩樂又有啦。咁生態園林又有啦，咁仲有我哋打卡嘅15公里嘅海岸線，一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黃茅海啊 ！Nice！ 我哋賣緊嘅咧就係呢一排別墅，面積109方到260方。好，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 ，Let's go！Hello， 咁多位好，嗱嚟到我哋別墅區啦。以下落嚟咧睇下我哋109方嘅單位，嗱上下咧做咗3層，入戶係大花園嘅。入戶睇到啦，嗱呢邊燒烤，呢邊泡溫泉，嗱呢邊咧仲有一個情景啊，咁大個陽光房啦，嗱個戶型格局咧真係好精緻啊！入嚟睇下我哋嘅佈局先，嗱呢邊中西廚房，嗱客廳靚唔靚？依家去片去房。109方呢個單位咧已經睇完啦，我覺得戶型格局都相當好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去睇下130方嘅戶型 ，Let's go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係我哋130方嘅別墅係點樣嘅？入嚟咧係我哋一個前花園，嗱幾個情景，呢邊 BBQ 聚餐，呢邊咧聽歌飲茶食飯都可以。咁有長輩嘅咧，做大一間長輩房。好，入嚟睇下我哋嘅佈局先。咧係一個橫廳設計，嗱中西廚房。呢邊係一個客廳，嗱呢邊飲茶傾生意，幾千萬嘅生意都可以呢度傾到。好啦，咁出翻嚟咧，呢度屬於一個休閒。咁平時咧呢度浸住溫泉，睇住我哋嘅海景，都係非常之爽嘅。而且你見過別墅大碼頭嘅未啊？呢度可以出船噶，我估計你未見過啊。嗱，平時呢度咧出行走水路又得，陸路又得。好，依家帶你哋上去睇下我哋嘅休息區。板房咧，我哋睇完啦，兩個面積叫109方，4房4衛。咁呢個130呢個戶型，如果人多可以考慮呢個單位。5套間真係好靚仔啊！咁依家白鬆過咧，可以攞低。有興趣嘅老細評論區加我帶你過嚟睇別墅。